今次等我哋一齊面對，然後再決定之後點樣行，好冇？我係羅嘉樂，飾演大衛。我覺得大衛佢建構咗呢一個方舟，好想有人同佢一齊喺度生活啦，可以揾到嗰個支持啦，嗰個認可啦，最重要就係陪伴咯。咁但係佢身邊嘅人其實都唔係好想留喺呢一度，呢個就係佢好矛盾嘅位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係一個幾冇安全感嘅一個人。我自己覺得呢個劇本佢係好帶出到離開同埋留低嘅人嘅嗰種掙扎啦。我哋點樣去唔好理其他人嘅目光，去誠實咁面對自己嘅心聲，同時係面對自己嘅恐懼，係有呢個劇本俾到我嘅一啲課題係咁樣。而家好多人想去外地生活啦，又或者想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。其實就係聆聽自己嘅心聲，咁當然你係會有恐懼嘅，最重要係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嘢，即係唔好俾其他人左右自己嘅諗法同決定。我都覺得同大家都幾有共鳴。